各位標迷大家好啊！我係萬有引力 Winner Watch 阿 Ben 嗱，早幾日咧有標迷咧就問我咧有冇 Seiko 5嘅火柴頭夜光嘅標介紹啊！嗱，今日咧阿 Ben 咧就介紹咗揾咗3隻 1、2、3啊藍白黑3隻嘅火柴頭夜光字嘅俾大家啊！咁啊呢3隻標咧阿 Ben 都好中意嘅，咁阿 Ben 最中意嘅都係呢隻㗎啦，藍色面啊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，睇咗隻藍面先啦。嗱，藍面呢隻個標面咧好靚啊！唔同角度望落去咧，個感覺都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啊，呢隻標嘅 size 咧會大隻少少嘅。咁啊，比我哋一般嘅 Seiko 5咧37mm 左右會大少少。嗱，呢隻咧去到成39mm、38.5mm 嘅。咁啊，個甩咧就係去到呢個46啊。咁啊，厚度方面咧就係呢個11mm 啊，包膠紙咁啊10.5mm 左右啦。咁亦都係用咗呢個 7S 有機芯啊。呢隻標嘅型號就係 SNKE 51K1啊。咁啊，用咗呢個3格帶，咁啊彈弓扣，咁有 spare 位嘅，可以吉窿呢度就可以俾你做褪出褪入微調啦。咁好，戴上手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隻藍面阿 Ben 嘅至愛啊，一陣間熄燈試一試啊夜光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好，咁啊介紹隻黑面紅針先啦。嗱，黑面紅針都別有一番風味嘅。咁啊呢隻標嘅型號咧就係 SNKE 53K1啊。咁啊用咗 7S 有機芯啦，有呢個基本生活防水。咁啊黑面紅針啊，咁啊亦都係嗱，大家見到啊個夜光好似火柴頭咁樣喺前面嗰度。好，嗱呢隻黑色。咁我幾中意佢做咗個圈咧，係做成個拋光個感覺啊！成隻標好醒神嘅。好啊，咁啊睇埋隻白面啊，銀面啦，呢個銀白面。嗱呢一隻嘅型號咧就係 SNKE 49K1啊。咁啊呢隻標望落去咧就會比較簡單啲啊，冇乜特別嘅突出嘅地方。但係咧熄咗燈夜光之後咧，嗰個效果又完全唔同嘅。咁啊清清地咯呢隻啊。咁啊，阿 Ben 始終都係中意藍色㗎啦。咁啊，黑白藍。好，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咁啊，115個 gram，115個 gram 啊。嗱，見到咁啊，藍色、黑色、白色。好，熄燈試一試個夜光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好啦，熄細咗個燈，俾大家睇一睇個夜光效果先。呢個就係個，大家會見到個夜光咧喺個前端個火柴頭嗰度啊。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就試下個黑面先。咁個夜光咧就會喺嗰個 index 前面嗰個位嗰度啊。好，嗱試下個白面啦，白面咧就會咧就咁睇落去咧就平平無奇，但係咧夜光效果之後咧就完全唔同嘅感覺。嗱，見到係咪啊？今日咧又一共介紹咧3隻色啊！嗱，黑白藍3隻色，你哋又會中意邊隻色啊？嗱，咁呢3隻標個價錢咧都係1050啊！咁啊有興趣嘅標迷咧圈低啊呢個圖 cap 低佢，咁啊圈低佢要邊隻嘅話俾我阿 Ben 聽啊 ，WhatsApp 俾阿 Ben 啊！咁啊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走之前記住俾個 like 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啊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